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今日就會嚟玩呢個新嘅 game 嘅書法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就我哋就入去先啦嚇。OK，咁我哋就入咗個書法啦，咁我哋今集都講咗啦，係玩呢個 Hunger Game 嘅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就去啦。我哋可以踩呢個紅色嘅方塊去，然後就傳送彈呢個去。就有啲長啦，啲相呢？啲相呢？喺下邊嚟嘛？我哋打個嘢先，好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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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啲相喺下邊，然後又要上返嚟，我寧願唔上啦。我哋去奔向嗰邊啦，因為都幾難嘅。如果同人哋搶相，但係裏面有機會有鑽石咯。咁但係都係幾難嘅，因為呢個上落去要翻返去，咁我就是但啦，去就去啦。通先呢度，做一啲廢嘢，走啊！咦，唔係喎，呢條通道 OK 喎，我哋用呢條上去啦，仲擔心緊添。哇，太好啦，實在。係啦，咁就今日星期六，咁我就會拍片時間長啦。哇，黐線㗎！我唔想同人哋添啊，因為嗰啲全部都係我唔識嘅人。希望佢唔好趁機打我啊，因為我都記得再行。然後我哋拎住碌木條啦。木條咧？搞錯，木條都冇埋。我哋盡量唔好行去有人嘅地方啦。我7分鐘之後就會去呢個 District Damage， 即係呢個共鬥，咁有2棵樹苗嘅，佢仲得㗎。跳落去啦，應該啲人攞正先。哇，黐線，你媽咪打血，Oh my god！轉啊！點解有咁多劍嘅？應該係有人喺度跳繩。我哋上返去！走啊！黐線㗎啲人！應該冇人跟住嘅。我覺得啲人冇可能會，點解有啲劍會唔見晒嘅？我喺度。我覺得啲人會怕過我，因為啲人死鬼咗晒。但係而家好少血啊，剩翻點算呢？我哋可唔可以整死自己，再去下一場？唔係辦法喎，整死自己。點解有咁鐵甲嘅？你話我又除晒啲裝落嚟，點解嘅？咁嘅點解？我卡卡地喎。你係咯？點解嘅？嗰日冇再講啦。我甩雞皮，唔係應該話係啲雞皮起晒，然後再甩出嚟。哇！我未見過用沙起嘅建築物好靚喎，起得應該爬 call 嚟嘅呢度。睇佢個衰樣都係啊！唔得，我哋一定要揾啲方法整死自己，唔係真係好容易死㗎。一係就揾嘢食。
嗰度可唔可以攞啲小物啊？哎呀，早知就唔喺嗰度懸崖度跳落去啦。好啦，我決定咗一個嘢啦，橫掂都剩返半格血啦。死啊死啊！死唔去，冇死到唔係嘛？我係神力嘅唔通？當然啦，其實我都唔想死，因為我今場應該啲人都係。哇！有包食啊！有包食，有包食，正！去補補。喂，我啲包呢？吓？唔緊要啦，冇辦法嘅。我哋敷啱麻啦，我哋仲爭頭盔同咩？咁我哋就留住喺度先。我哋而家要盡快揾啲嘢食，甜甜嘅。肯定呢度昆人嘅。昆人嘅係咪？唔係昆人喎呢度。咁我哋要揾啲嘢食先。啊，咁樣一定好快俾人哋用鐵劍或者鑽石劍打死嘅。打兩下死得啦，仲黏液啦！呢日反光睇唔到。冇雙影啊！其實係金劍勁啲定鐵劍勁啲啊？唔係鐵劍，係石劍。如果金同鐵嘅鐵劍勁啲啊，好明顯就金劍同呢個木劍一樣廢，應該係嘛？亦都可以喺留言度話俾我聽，基唔係嘛？1 minute 咋？我死硬啊，又冇血。嗰度有間木屋仔，咦？我見到嗰邊好似有個箱。咦？唔係木屋，哇！橋下邊有嘢。Yes, diamond！ 唔好意思，激動得滯。Diamond, oh my god! What the hell? Diamond！但係我哋仲爭1粒先可以做到，同埋要木條啊！唉，全用咗返去，都壞㗎啦。OK，咁今集其實都係咁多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就因為今集我就玩咗呢個肯吉多啲個書法系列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我都會盡量每日出2集或者1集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就各位觀眾，咁就係咁多啦。咁就多謝成芒，記住訂閱我，拜拜。